利溫咁蠢㗎，拜拜利溫。我俾隻大蚊舐緊，哈哈哈！我而家唔想笑。抛开虚妄，袒露真言。一个月光下的利溫。我哋嘅武女諗住救我哋嘞喎，士兵嚟㗎，好啦好啦，咁你快啲走咯，多謝風。走路。飛天大蚊子太可怕了。呢隻飛天蚊真對如何擺脱佢？咁直面就教會你哋。你哋可能話利溫根本就係無敵嘅，但係呢，唔好意思，小兵今日都封得幾好。成功逃脫咗，會水門呢個重大責任就交俾對利溫輕輕鬆鬆右手就得啦。利溫真係太最高最低，佢係呢邊係超級低。好啦，今日學咁多先，下集有咩活動就好啦，冇啦，咁我哋下條片應該會學到出㗎啦，拜拜。